不是我一家人都受累，都不敢讲話。我覺得為什麼可不可以有時候什麼時候放記者進來，什麼時候不放記者進來？嗱，喺舊年同一個小組會，成龍同埋宋祖英就被傳媒拍低嘅呢一幕引起熱烈迴響。今年佢哋中間就由另一名政協隔開2個鐘頭嘅會議，兩個人呢就冇咩交流。咁同成龍一樣，個仔同樣涉及毒品案嘅張國立就冇回應到關於藝人涉毒嘅問題。Hello， 歡迎大家收睇收聽輕鬆 Double Up。咁今集我哋繼續就講下成龍啦，講下鹹蟲，因為意猶未盡啊，仲有好多其他嘅角度想同大家一齊恥笑下佢嘅。咁啊，關於成龍咧，我有一單嘢，我想從陰謀論呢個角度開始講，因為我驚我突然間唔記得咗啊。就係當日佢咪搭阿宋祖英膊頭嘅，我懷疑啊，其實即係除咗抽水之外啊，我覺得佢其實係想拆阿江嘅對家鞋。點知咧咁冒險？係啊，你估佢做唔出啊？落井下石啫嘛，因為嗰陣時已經唔係阿江揸莊噶啦嘛。咁佢為咗拆鞋啊，咪搭阿宋祖英膊頭咯。其實阿江嘅對家見到呢個鏡頭實笑㗎。不過即係你知㗎啦，即係最尾雖然佢自己就冇事啫，但係佢個衰仔就變咗失德藝人，就後話啦嘛。所以我懷疑啊，呢個係少少嘅陰謀論啫，即係作為開場白就同大家傾下咁解嘅啫。咁我哋講翻啦，琴日咧即係睇翻留言啊，即係好多觀眾網友們都非常之熱刺討論啊，就係關於提到即係其他香港武打嘅影星咧，其實鹹蟲好多個都係打唔贏嘅。其中一位咧就係冠軍級人馬周比利啊。咁睇翻周比利，即係當時我記得啊，我去睇午夜場嘅時候咧，嗰套戲我又唔記得咗係啲乜嘢戲啦。總言之就係佢要同阿周比利打嘅。咁基本上一啲說服力都冇，即係你橫睇掂睇咧，你都見到好似阿周比利喺度讓緊佢嘅。咁如果佢同周比利打，就算係放喺今日啦，成龍都係即刻秒趴喺度嘅。咁啊，另外又想講啦，關於李小龍啊，繼續講兩句，因為其實好多外國嘅 MMA 啊，格鬥殿堂級冠軍人馬，佢哋個個每一位咧都係好尊重龍哥嘅。嗱，即係講最出名嗰兩個啦。嗱，其實我都唔留意 MMA 嘅，但係我都識一個就係叫做 Conor McGregor，另外一位就係 Anderson Silva 嚇，即係呢兩位都係高手嚟嘅。No doubt he would have been world champion in MMA, no doubt. He's fluid, he's loose, he's fast. His movement is fluid, it's efficient, it's functional. So many guys are addicted to strength and conditioning. And he's get bulked up and stiff and slow. And Bruce was free. His body was nimble. This here is Bruce Lee shit. I said M. 咁啊，一個就直頭係認為李小龍對成個 MMA 嘅發展好有啟蒙啦，好尊重佢啦，喺佢身上都學習到啦。另外Anderson 亦都話李小龍改變咗佢一生嘅。喂，李小龍係文武雙全嘅人嚟㗎嘛，你臭蟲點可以拎李小龍同佢嚟相提並論呢？咁啊，突然間我又醒起一樣嘢，我想同大家玩個小遊戲。嗱，如果因為我哋呢幾日成日都係講鹹蟲㗎嘛。如果我哋用個鹹字，即係取替咗成龍一系列電影，即係其中一個字，又會發生啲乜嘢情況咧？咁樣嗱，咁我就先舉一個例子啊。佢有套戲咪叫做《我是誰》嘅。咁如果變咗個鹹字就係我是鹹。我自己頭先一路諗就一路笑。嗱，
又譬如我哋，你舉例啊，你有冇啊？唔係我話，一係就改做個鹹字，一係就改做個蟲字。係啊，如果改做個蟲字，咪我是蟲咯，又係好好笑嘅。嗱，如果係用個蟲字咧，我諗到一套戲又係好好笑嘅，紅番區。咁你會點改啊？點解啊？蟲番區咯，或者叫紅番蟲。重案蟲。所以可以話將成龍所有戲換咗個蟲字都係好好笑㗎。飛鷹計劃、飛蟲計劃，我真係頂唔順。城市獵蟲，用翻佢嗰啲戲名啊，要嚟消遣翻成龍啊，唔知幾好笑啊！哎呀，我驚爆咪啊，唔知出唔出得街添啊，慘啦慘啦！應該 OK 嘅。咁我哋唔知大家各位網友又有啲乜嘢嘅睇法啦，但係我即係霎時間就係諗到呢幾套戲咯。啊，我覺得我是蟲真係好好笑，頂唔順啊，可能要熄咪啊。咁啊，講正經嘢先，我哋又繼續啊嚇。我原先就覺得啊，係咪可以攞岳不群嚟取替成龍咧？即係可以諷刺佢咧，又唔得喎。即係岳不群都仲要顧住塊面喎，係咪啊？即係扮晒一代宗師咧，名門正派啊，佢都仲要即係掩飾自己嗰啲咁嘅惡行喎。即係所以有時我覺得，我點解話偽君子咧，即係都衰㗎啦。但係咧，真小人就仲討厭就係呢個原因。你偽君子你都仲要扮下嘢啊！即係至少大家喺日常生活上高咧，都唔會直接傷害你嘅。當然啦 ，end up 佢都係會傷害你嘅。如果唔係，就唔係叫做偽君子啦。但係真小人咧，佢係既插你私底下，而喺明嗰度咧，亦都要去欺壓你，就兩重咯，變咗係，所以係難頂啲嘅真小人。咁另外，我哋今日亦都講一個話題咧，要拎出嚟同網友們即係討論一番。即係嗰次我哋睇翻條片咧，火星嗰條片啊。亦都好多網友留言就話，即係要將呢一啲事咧就話晒俾全世界嘅人聽。所以突然間我又忽發奇想喎，其實係咪可以即係揾01幫手啊？因為01跟開火星單嘢啊嘛。同埋火星哥，因為即係嗰個文化水平大家明啦，佢係靠佢嘅實力去換取佢嘅生活噶嘛，就唔係靠揸支筆啊嘛。咁係唔係可以聯絡一啲大嘅 YouTuber， 即係過千萬嗰啲啊，喺外國，英國又好，美國又好啦，過千萬訂閱嗰啲，過千萬訂閱嗰啲 YouTuber， 咁就同火星哥做翻個專訪，咁啊將成龍啲臭屎咧揚晒開去，因為我哋喺網上高咧好多時都唔明白啊，即係外國人咧，佢哋其實唔知成龍咁多衰嘢㗎，的確係㗎，亦都有網友留言講到關於呢一點㗎，亦都好值得呢一件事，我認為係由01繼續去跟咯，發大佢嚟玩咯，因為喺有啲外國嘅討論區咧，依然會出現啲好荒謬嘅標題㗎，即係佢哋仲會去傾㗎，即係譬如咁講 Jackie Chan vs Bruce Lee。你喺 Google 一 search 咧，就有好多呢啲咁嘅討論內容㗎。其實好多外國人都仲係懵盛盛㗎，佢哋唔知道成龍咧，其實係有好多咩替身啊，或者係打關鬥啊、耍雜技，佢哋唔識㗎。佢哋以為Jackie Chan 都可以打得兩嘴，其實就只不過係一條鹹蟲。你咁樣講完，大把 YouTuber 就會走去做㗎啦，翻譯做英文啊、日文啊咁樣各種嘅語言，呢啲好 juicy 嘅故仔嚟㗎嘛，其實係啊，係應該要俾即係世界上嘅人即係認清佢嘅真面目㗎。你睇下喺套戲嗰度佢做英雄，現實生活我是蟲咯，原來現實生活就係講翻李小龍啦，即係其實就算喺現今去到呢一刻咧。成個 MMA 啊，即係呢個綜合格鬥嘅世界裏邊，都視李小龍為開山祖師，即係嗰個係奠基者個概念嘅奠基者，認為佢係喺呢一方面出咗佢嗰個啟蒙嘅力量啊，所以先至有咁多冠軍級人馬係咁尊重李小龍。
唔係話純粹佢係唔係有幾好打個問題啊，而係以武德服人啊！呢一個係令到全球華人都係有面嘅呢一樣嘢。而李成龍竟然話自己可以同阿李小龍不相伯仲，讓佢贏，講到好似自己係可以打得低李小龍，你啊真係可以慳啲啊你！我甚至乎啊認為，即係早20幾年前咧，阿大哥洪金寶啊，佢咪拍咗套過江龍嘅。其實當時呢套美劇都喺美國呢邊好受歡迎㗎，睇到啲美國大肥佬咧嗨晒㗎，因為咦〜即係哇！喺咁嘅身形又咁靈活，係咪啊？又打得又打關鬥又成，即係啲動作設計啊固然之係好流暢啦。咁而即係以磅數嚟咁計喎，嗱我就唔識拳擊嘅，即係純粹係以重量咁計嘅啫。就算係翻去過江龍嗰個時代啊，阿洪金寶如果真係同阿鹹蟲要講手嘅話咧，我都係買阿洪金寶贏㗎。大家嗰一拳嗰個力度唔同㗎。即係除非阿鹹蟲咧跑得快，周圍走好似濕水欖核咁樣咧，驚俾阿師兄捉住嚟係咁執啦，摩擦個地面。如果唔係，應該阿成龍都係好快跪低嘅。咁呢一集就同大家分享到嚟呢一度，中意我哋嘅片就請訂閱同埋俾個 like，我哋下一集再同大家見面，拜拜。